嚟掃啦。唔使我嚟。我嚟掃。唔好嬲啦，行開成日蝦我。等陣食飯我哋又咁樣套路媽咪洗碗，真係的。今日我嚟洗碗。你要洗碗？家姐，你笑咩啊？到你講嘢啊！你要洗碗咪洗咯，冇人同你搶。家姐，你又蝦我。你哋評下你老豆工資先得6000蚊，請唔起保姆，請唔起阿姨，請唔起湊仔月嫂，連月嫂都請唔起。但係一同我結咗婚，佢咩都有晒。咁你得3000蚊人工，買唔起車，買唔起首飾鑽戒都買唔起，仲更加請唔起司機。但你一同我老豆結婚就乜嘢都有晒，係唔係？我？唔好睇網上嗰啲視頻，互聯網係正式挑撥人之間關係。女人刷到全部都係講女人，一世做免費保姆，冇人知自己有幾辛苦。男人刷到嘅全部都係話女人亂使錢，仲嫌佢冇本事。老人家刷到都係子女唔孝順，養老最終都要靠自己。你哋生我養我得就係鉗莫噶，所以醒目嘅女人都明白，老公先係呢個世界上你最離唔開嘅人。點解啊？因為係唯一一個俾錢你使，仲要睇你面色嘅人。你永遠只俾佢少一啲。咩意思啊？老豆做一家之主，媽咪做一家之王。你哋講得啱，我以後唔再講你哋老豆啦。都做咗2個細佬嘅媽咪，成日搞到仔女為你操心，係咯。媽咪，我提醒你，你要小心啲我老豆啊。你老豆做咩啊？琴日我哋同老豆出街玩，車入面有個女仔一直同佢講嘢。咩話？你哋快啲講，嗰個女仔係邊個？我唔敢講，都係等老豆返嚟，你親口問佢。我而家想知，快啲講俾我知。得，呢種重大消息，你係咪要俾啲好處我哋呢？落住，快啲講，女仔講咩嘢？嗰個女仔講前方限速80，請減速慢。你個衰仔！